得啦，Hi，唉，我而家食緊宵夜啦。哦係喎，你已經嗌咗咯喎，好，醒目啊！你食咩啊？可唔可以俾我睇你食咩啊？等下先，揾個靚啲嘅 filter 先。你嗰個咁暗嘅點解？揾翻一個光啲嘅位啦。光啲。哇！我哋簡直係5年嚟冇一齊開過 live 啦。Oh my god！哈！睇下先。我機場有得買啊！機場有得買咁好喎，可以喺機場食喎。我哋食薯條咯。我尋晚都有偷偷地食薯條㗎。搞錯啊！專唔專業啊？burger 嘛，burger。我已經食咗一個魚咧，嗌咗好多冇嘢嗌啊！宵夜時間。魚啦、奶茶啦、薯條啦，食咗個雪糕啦。原來係有得嗌太奶咩？哦，因為你係11點前因為我啱啱買。好醒目地一完晒換衫前，我就已經要佢嗌 room service。我都好想嗌，我而家好肚餓。好食，好肚啊！有冇食啊？其實咧，我就可以過你間房食嘅。我唔開門啦。OK，fine。啱啱豬入面跳完舞爭啲暈低。咁又唔係暈低，係純粹係個人比較虛啫，虛脱。輸經驗。身子弱啊，豬入面。好想飲啊！我冇飲過太奶啊。我想講好似嗰個叫咩啊？即係我哋間房側邊咪有張台嘅，嗰張台上面有兩杯嘢飲過嚟喎，好似係奶茶嚟喎。啊？你望下，冇啊？冇咩？邊度啊？我有啊，唔係啊，邊度啊？呢度有嘅。嗱，我冇喎，得你有㗎咋？唔知喎，今朝見到。我冇喎，我得香檳，我唔知點解要擺支香檳俾我。會我又唔 Oh 飲 my god！酒。你有冇香檳啊？冇喎。吓？佢擺咗，因為我有個生果盤嘅，跟住又有好多朱古力，我又唔食，跟住有個百香生果果啊。盤？哦，有百香果啊，生果盤我都冇喎。我哋可以交換，我俾支香檳你，你俾杯太奶我。我都唔飲。sad。點解你做乜無啦啦翻嚟開 live 啊？我諗住無聊等嘢食。開下 live 啊嘛，等嘢食啊嘛。嗯，我哋可以講下今次嘅趣事咯。今次有咩趣事啊？我哋我覺得諗下先。最有趣就係我哋見下 Persis 佢哋咯。有啲因為我咩？哋我哋着到好 casual 啦，又冇化妝啦，哦，成面鬚啦，前日啦已經，跟住即係因為我哋就因為晏晝我哋一落機，琴日一落機就過咗嚟場館啦，跟住大家其他3個其實冇化妝，跟住大家鬚根又生翻出嚟，跟住我哋又排完舞，成身汗出晒汗咁樣，好污穢咁樣，跟住就喺個呢就台上面好真實啊！係勁真實啦，跟住見到 Persis 佢哋係即係已經係 well prepared 咁樣行出嚟，跟住我哋哇，我哋真係〜以後要準備好少少。即係佢哋應該心諗話呢個就呢度又發係生發生咩事啊？佢哋點解香港男團。係咯？發生咩事幹？跟住我哋話佢哋今日見到我哋應該會認到我哋，跟住，你哋化咗妝係咁樣樣嘅，可能會係完全唔同咗嘅，完全唔人同樣樣。又高咗。但係佢哋係好 nice 嘅，真係。
同埋佢哋嗰首歌係幾好聽㗎。洗啊，洗晒腦啊，大佬。同埋我覺得係 Mirror 係可以出類似咁樣一個好 QQ 嘅心情啲嘅歌，即係你怎麼這麼可可愛，愛，可愛。好似講緊泰文咁樣話。歌詞好似唔知點解係咪廣東話好怪啊？咁就係點解？唔係填呢啲詞噶啦，到時候你怎麼這麼可愛？唔好理我食緊嘢。好大聲食咗幾多泰文啊？我張美泰哋我哋文擔當啊，張美喺度。我哋有特登背㗎，原來後尾係我 get 錯咗，以為係 send 出嚟係叫我哋特登背啦，原來唔係嘅，係做訪問嗰時叫我哋跟住讀嘅，咁所以背嚟都冇用。你咪成咗泰文擔當？可以趁呢個機會同大家講下我背咗啲咩，就薩瓦迪卡、Paul Club、Mirana Club 呢個就係 Hello 大家好，我哋 Mira，跟住就係วันนี้ดีใจที่ได้เจอทุกคน，即係好高興見到大家，好似係。跟住就係เจอกันครั้งหน้าครับ，即係下次再見啦咁樣，就背咗呢3句。我本身係想喺個台上面講嘅，即係頭先喺攞獎嘅時候，但我發現我哋好似講太多語言，好就算啦，唔講啦。啱啱我哋聽講話，我哋嗰個 live 嘅時候，去到我啱啱 cut 咗你嗰個係嘛？跟住就又冇咗信號。我發現我成日會遇上呢啲放送事故，同個 internet 唔 friend。啱啱勁緊張，你緊唔緊張？你話攞獎嗰時，即係嘅表現啊？一出咗去坐之後，哦，係啊，就開始好緊張，跟住見到人哋攞獎啊，見人哋表演，哇！跟住開始緊張，跟住一路係咁背自己要一陣講嗰段嘢，係咁背係咁啊，係咁背係咁背係咁背。我都好緊張。點知睇唔翻？咪可能係有啲人係冇 delay 咧，我唔知啊。咪有唔係㗎，有現場嘅朋友，我見到有現場嗰啲fans 係咪啊？有錄低㗎，係嘛？咁所以不過係幾緊張嘅，今次都真係幾緊張。好緊張。我想講係我係咧一路唱咧個口好乾啦，因為我處於一個好緊張嘅狀態，咁所以我個口咧係一路都冇口水啦，個口勁乾啦，咁樣去唱歌咯。我爭啲以為真係唔得啦，嗰下已經。因為真係第一次嚟，即係一啲唔係熟悉嘅地方啊，跟住又同場又有咁多好犀利嘅表演者啊，跟住都真係幾犀利。我哋喺下邊睇嘅時候都話：哇，好勁啊！又跳得好勁，唱得好勁。哦，係喎！依家香港係12點半咯，係咪？係喎，我哋係啊，我哋11點半。唔好意思。Wow，好肚餓，今日冇乜食嘢。係啊，我都冇乜食嘢。其實個早餐就冇乜點食啊。一做嘢就唔係好想食嘢，但係今日係有食到一啲泰國好食嘅外賣嘅。咁先食咗個雞飯，唔知係咪海南雞飯，好好食。無論係個雞定係個飯，超好食。即係夜晚嗰個啊？唔係啊，朝早啊。阿 John 幫我哋嗌嗰個啊，好好食。我冇食到。你有冇食到啊？嚟多啲曼谷呢邊啲 artist 好勁，我哋都知。我哋頭先咧喺台下邊咧，即係喺有討論，即係有啲歌我哋真係冇聽過啦。但係好即係討論嘅時候，原來泰國都真係好多好好聽嘅歌，但係我哋係唔知嘅。咁所以係啱啱都好 enjoy 成件事，因為就算我哋唔識泰文都好啦，但係佢成件事係好正咯，其實。
本身比較少聽，即係會本身以為可能啲即係個語言上啊，可能會覺得唔會咁習慣啊咁樣，但係點知唔係喎，好好。依家幾好啦，點？我食嘢啦，拜拜，好啦，拜拜。專心食嘢，拜拜，good night，Good night. See you tomorrow. 拜。